計劃嘅理念同我哋服務理念都好近似，因為其實我哋都係服務緊一啲嘅有需要嘅小朋友啦。咁其實我哋都會睇得到，就係每個人都有佢嘅價值，每個人都有佢哋嘅能力啦、專長嘅地方。嚟嘅學員啦，咁其實佢本身都係有聽力嘅障礙，不過咧因為佢有佩戴助聽器，咁所以其實咧基本上同我哋嘅溝通咧都唔係太困難。不過當然我哋亦都有一啲嘅即係調適或者一啲嘅溝通嘅方法啦，例如我哋都會注意嘅就係可能盡量可能我都會提同事嘅喺佢面前同佢講嘢，就唔好喺背後度叫佢。咁另外我哋有陣時都可能會用多少少嘅 memo， 即係可能我哋會寫便條，可能記錄翻一啲我哋想要嘅佢幫手嘅工作喎。咁其實當同事都已習慣咗呢一種嘅溝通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個工作都係好暢順，甚至乎我哋啲同事都會覺得其實佢都係同一般嘅其他同事個分別唔係好大咁樣。我哋個學員係好上心啊，對份工作，同埋佢個人好細心。因為咧，我哋中心其實佢都係兼職過嚟幫手。咁我哋咧有陣時都會有一啲特別嘅活動或者特別嘅節目啦。咁其實咧就可能唔係佢平時返工嘅日子，咁佢都主動提出，我不如調返嗰日過嚟幫手啊！我都唔介意外勤啊，一齊出去幫手去製造一啲嘅嘢。咁其實呢個都係我即係有少少超出我嘅期望，同埋計劃完咗之後，佢都有返中心幫手做義工。咁呢個都係我哋即係同事之間覺得好難得，亦都覺得係好好嘅即係一個嘅經驗咯。KIEL 同我哋個合作都係好緊密嘅，因為其實我哋主管參加咗特別第一期啦，咁其實佢哋咧喺開始之前有培訓俾我哋，讓我哋知道唔同能力嘅學員其實要注意啲乜嘢。我哋中心啱啱都講，我哋有啲 mentor 啦，即係有一啲安排咗同事去多啲關顧嗰位學員咁樣。咁其實咧，佢哋亦都提供培訓俾我哋嘅 mentor。咁所以我哋大家嗰個心理準備得好好啦。咁除咗去做一啲培訓之外咧 ，KIEL 佢哋都有一個好貼身嘅服務，話佢哋前中後咧都有向我哋了解翻學員有冇喺個實習嘅過程裏邊有困難啦，或者有冇啲嘢唔暢順需要去一齊去協商啊咁樣。咁其實呢個我覺得係好貼身嘅。咁其實佢除咗問我哋主管之外咧，亦都有問翻學員，即係雙方都會問。咁我覺得可能佢哋一聽，咦，主管咁講，學員又咁講，咦， match 唔 match 㗎？原來兩邊都係覺得係好唔錯嘅。咁我哋就好似一個好跟進得好好嘅夥伴咁樣咯。其實我哋都好相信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能力同埋佢嘅專長，咁最緊要就係我哋要把握機會啦。咁當有機會嘅時候，可以開放多啲，嘗試多啲，咁其實就可以可能獲得更加多意想不到嘅收穫咁樣。